東張西望經常都會報道一啲嘅騙案啦，提高大家嘅警覺性嘅。咁但係咧，有時警覺性真係還警覺性啊！要中嘅話咧，都唔知點解嘅。今次嘅受害人竟然係東張女神之一梁清琳啊！嗱，冇幾耐之前啦，梁清琳先至報道過差唔多嘅 case 㗎，估唔到今次咧發生喺佢自己身上喎。話說尋晚佢喺公司化妝間預備做直播嘅時候啦，點知收到信息，喂，有人盜用佢張信用卡喎，仲要係碌佢歐羅㗎。梁清琳就指啦，已經成個月冇用過呢個平台嘅，咁啊而呢一張信用卡咧一直都喺身邊係冇唔見嘅。翻查翻啦，自己喺呢一個平台上面嘅個人記錄係完全冇呢一單嘅交易記錄㗎。好在身為東張女神知道點做啦，立即打電話去銀行舉報呢一單可疑交易先啦。仲有就係停咗呢一張信用卡，再聯絡埋呢一個網絡平台通知佢哋，喂，出咗問題喎，再將用呢一張信用卡綁定嘅程式全部解除啊，盡量斷佢米路啦。嗱，如果想知道更詳細嘅內容啊細節嘅話咧，放心啦，東張女神咧梗係報咗東張噶啦，近水樓台啊嘛，飛天爺爺都係啱啱喺梁清琳嘅小紅書嗰度見到佢嘅分享啊。暫時嚟講咧，佢都唔方便劇透太多啊，咁啊大家同我一樣啦，都係留意翻東張西望啊。